係喎，上月喎呢度。今日咧就係呢個中秋節，咁咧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係6點零鐘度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今日咧約咗啲朋友賞月啊！但我諗咧，今日係我應該有史以嚟係由細個到而家啦，應該都係第一次約朋友賞月嘅，因為平時咁多年我都係屋企賞月。即係同屋企人，跟住之後我都難得今日有人約我出去賞月，咁而家咧就大家去搭車嗱，不過今日咧係跨區去大埔，而家係將軍路去大埔，跨區冇乜幾可嗱，但係今日咧我就預咗今日應該會係12點零1點鐘先翻到嚟嘅，係啊，唔係講笑喎，都好多人搭車喎呢度。而家呢個九龍塘站都多人搭車喎。有時咧搭車咧，只會有人咧，即係可能啲多嘅時候啦，可能見到有少少窿罅咧，望到個人樣啦，望唔真啦，跟住咧喺度裝下啲窿罅，望幾次咁樣。唔知會有人會係咁咧？因為我都試得多，咁啊啲人會裝下我啊，或者我裝下人咁樣，跟住嚟到呢個大埔墟站，哇！真係未嚟過呢個站，咁我都話時話，我啲朋友未到喎，佢哋應該係喺天水圍出發搭巴士，然後而家都未到，跟住之後咧，我而家就唯有喺度行個圈先，我都未行過呢度，係咁要行個圈先。呢度有間 Lamco 喎，我都未嚟過喎，呢度真係未行過呢度。咁啊，第一次行呢度喎，係咁易咯。呢度通去邊嘅咧？我睇啲住宅嗰啲啊，係喎，私人地方喎，住宅喎呢度。咁我就唔入啦，純粹望一望啊。跟住下低呢一層，落去呢一層係一間酒樓。跟住之後再酒樓之後再一間超市 Fusion， 跟住冇啦，再行出去呢度應該係停車場，係咯，停車場，好新啊！對嚟講呢度，因為未嚟過，呢度有個扭蛋星球，個扭蛋位，跟住呢度一辣，全部都係嘢食嚟嘅。大家朋友同事，下咗個麥記，呢個風味包，嗱聲速戰速決。雖然話就話咧係速戰速決啦，咁但係咧我嚼咗2-3啖之後咧，跟住之後個朋友咧突然間揾我啦，跟住咧佢話佢已經上咗車啦，因為咧我哋要再轉多層係搭巴士啦，跟住之後咧。佢就叫我嗱聲行過去啦，跟住於是咧我就即刻嗱聲抹咗2下嘴，跟住吸埋個盒，跟住之後就揸住個盒咧就急腳咁行去呢個巴士站度上車啦。跟住之後咧我成程車就揸住咗喺個特首度啦。跟住話說咧就係咧呢個包咧係我最後一次食啦已經，因為咧我過幾日再食嘅時候咧個包就已經冇咗啦。呢個煎蛋肉醬包已經完咗個推廣期啦，已經冇得再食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想講咧就係咧，佢今次呢個煎蛋肉醬包咧，其實個推廣期真係好短咯，真係想食多幾次都唔得啦。哇！而家嚟咗呢個路刺田，今日嚟呢度係同啲朋友喺度燒嘢食，但係而家咧食咗個包食一半，未食晒，轉頭食埋。哇！好似好香喎，
又幾多人喎呢度？呢個龍尾泳灘。今日嚟呢度巴希亞海灣，而家開始燒嘢食啦，都好多人。食物房啲嘢食，而家喺度拎緊嘢，開心。喂，呢度好大個月亮喎，賞月喎呢度，賞月啊呢度。使得分嘅咩？間唔中翻鬧兩啊，唔係好似你間唔中喺再嚟工嚟之嚟翻嚟啊嘛，你間唔中俾翻嚟㗎啦。係啊。我攞個糖啊！哇！不過而家好似有啲熱啊，燒咗一陣。喺度燒咗一陣，有少少熱熱地啦已經。呢度個廁所咁樣，即係正嘢。我呢度都望到好大個月亮。而家都仲係好多人，而家係呢個10點零鐘都一樣，堅係多人。不過好彩，我坐嘅位係比較近，呢啲位容易拎雪糕啊、拎汽水啊嗰啲。啊！不過而家都有撤退。係喎，好飄喎。佢係擺上去燒嘅，擺上去燒嘅，而家去呢個沙灘行一轉先，呢度都有嘢玩。誒，啲人喺度影月亮嘅應該。都幾多人喎呢度，圍咗一堆堆喺度喎，喺度好似幾開心咁喎。正。不過我預咗咧，我隻鞋咧應該就會入晒沙㗎啦。預咗啦呢個，哇堆晒 ，OK 喎。